香港幾好都有，你點捨得走？呢個 slogan 你仲記唔記得？如果你哋冇聽過，證明你哋好後生。不過因為呢句 slogan，令到我細細個嘅時候，我覺得我大個一定要嚟呢笪咁好嘅地方。我知你哋諗緊乜嘢㗎？其實香港而家都唔係咁差啫。你諗下，你落街篤串魚蛋又得，買金飾又得，甚至你買藥油又得，一條街乜都有，又方便又集中，仲有食嘢又冇豉油又冇強冠喎。係啲水呢排係有少少熱，不過都係超標2.8倍啫嘛。你睇下人哋北京超標20倍。你話我哋係咪應該飲水思源啊？嗱，如果我係你哋呢，我唔會捨得走㗎。不過你哋呢啲土生土長嘅香港人，應該唔會咁諗。每隔10年8載呢，你哋就有一個移民潮㗎啦。不過如果你哋唔移民，我就冇嘢做。仲有一樣嘢唔記得話俾大家聽，我就嚟係一個香港人。你傾，而家你可以開始啦。我諗所有嘢都要由2個月前講起。得未啊 ？OK。睇下呢個牌啊！喂 ，sorry。我仲一間嚟嘅，認真少少啦。得。OK。我哋可以開始啦。各位，睇下我身後呢張圖片，影嘅係香港嘅夜空，有啲咩感覺啊？如果拍完拖，食住飯，望到呢個夜空，煙霧瀰漫，都幾浪漫啊！不過，如果我話俾你聽，呢一個咁凄美迷霧嘅景象，其實係一種慢性自殺嘅毒藥，你仲覺得浪唔浪漫啊？呢種毒藥叫做霧霾，指嘅係喺近地面嘅空氣裏邊存有大量嘅懸浮粒子同埋污染物。佢哋除咗令到能見度下降之外，如果人吸入過量嘅呢啲塵埃或者煙屑，就會損害我哋嘅心肺功能，甚至導致死亡。就喺1952年，大力發展工業嘅英國倫敦，佢哋就因為過度燒煤而引致嚴重嘅霧霾天氣，最終造成超過1萬人嘅死亡。咁但係點解會有霧霾嘅出現？而霧霾喺香港嘅情況又嚴唔嚴重？不如我哋請著名大學氣象科學系教授 Professor Chan 同大家解釋一下。Professor Chan， 請問可唔可以同大家解釋一下點解會有霧霾嘅呢？係。霧霾天氣嘅主要來源之一咧，就係 particulate matter 細懸浮粒子，簡稱 PM2.5，指懸浮喺空氣中直徑少於或者等於2.5微米嘅粒子。咁而形成 PM2.5嘅主要來源咧，就係人為排放，例如係燃燒煤啦、石油等等嘅化石燃料，又或者係燃燒垃圾嘅過程中所排出嘅氣體污染物轉化而成。PM2.5咧可以長期停留喺大氣，令到天氣陰沉灰暗、視野模糊。另外 PM2.5咧含有致癌物同埋重金屬，會對呼吸系統啦同埋心血管系統咧造成傷害，導致到哮喘啦、肺癌、心血管疾病，例如心肌梗塞。係咪又有啲咩問題啊？如果你係擔心資料方面嘅嘢咧，你可以放心嘅，因為咧我之後仲會請咗華南氣象研究專員啦，同埋啲綠色環保組織佢哋嚟同我哋做專訪嘅。另外仲有呢沓，全沓都係我特登委託大學做嘅研究報告，所以資料方面嘅嘢你係唔需要擔心㗎。呢啲全部都冇問題，而係我覺得呢樣嘢你唔值得報導。唔值得？塞你！咩叫唔值得啊？你知唔知而家霧霾嘅情況有幾嚴重啊？你知唔知出邊有幾多人受緊影響啊？你知唔知我阿爸而家就瞓咗喺醫院啊，6個月啦！我而家連佢，OK，we don't go personal。半年前，我拎住呢沓 research 同你講去做呢個 coverage 嘅時候，你 jail 我，你話單嘢唔夠 local，叫我再揾。好，我揾到啦。然之後你話咩啊？冇專家發言，唔做得。Fine， 我搲爛塊
外面揾嗰啲咩專家、權威人士啊、大學教授乜乜柒柒翻嚟同佢做專訪，跟住你仲講啲咩啊？你話冇數據分析都唔做得，我揾晒俾你，我今日連個 preview 都做埋俾你啊！你而家呢一刻先同我講話唔值得做，你咪玩鳩我啊！其他人出去先，我想同 K 講兩句。K，我一路都冇懷疑過你工作能力，不過今次我只係覺得你嘅判斷有少少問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霧霾喺香港叫乜嘢啊？煙霞 Exactly 係煙霞，就係天文台話聽日大致天晴，但有煙霞嗰個煙霞。你有幾可聽到天文台話喂，聽日有煙霞唔好出街，因為嗰啲咩 PM2.5會令到你有肺癌。呢啲嘢幾時都有，香港人邊有會理㗎？咪就係因為咁先要報導咯，你明唔明啊？ That's enough！我想話俾你聽，你個節目個收視一路跌，一路跌，一路跌。如果我唔係同啲 sponsor 講要撐住你嘅話，你俾人腰斬咗好耐啦。OK， 如果你真係好想做啲 arousing 嘅 coverage 咧，不如你幫我揾下邊度仲有嗰啲鉛毒水喉啦。OK？喂，點啊？冇嘢喎。冇計啦，高層落閘。係咯，慣㗎。嗱，冇咩幫到你，聖誕料俾你啊！咩嚟㗎？有條友喺 forum 嗰度買錶，但係咧佢完全冇做過廣告，淨係靠口碑啫。一個星期買咗成1000隻。咁犀利？買咩錶啊？唔知啊，你索下啦，可能有料到㗎。Thank you。權係100，邊個喺度？早晨，我路過。早晨，我喺美國啊。早晨，我喺香港。你哋有冇人用 iWatch 㗎？喂，我有。你有隻勁啲嘅？咁就視乎下你點用啦。點用？咪戴隻手度咯，啊 check 個心跳啊，玩下 WhatsApp 咁咯。咪畫下公仔，送下大心心俾男朋友咁咯。有人將隻 iWatch 戴喺隻腳度嘅咩？嗱，我上次試過喎，又俾我戴到喎。隻 iWatch 可以救到大家啊！救？有啲咩要你救啊2018年之後，你哋香港人嚟㗎嘛？你哋要換身份證，你哋唔知嘅咩？我知，10年要換身份證㗎嘛。我知，因為呢塊晶片要換。吓？你知唔知要換身份證啊？師奶邊個嚟㗎？換身份證同你隻 iWatch 又有咩關係啊？新嘅身份證就好似八達通一樣，不斷釋放啲新嘅息路出嚟，係咁釋放，到時你去邊度都知道。所以政府話你咪死要翻到屋企，啲冷氣機、電視機、電腦都開晒。喂，聽落其實 OK 喎，俾個 like 你啊！喂，正啊！咁你係咪知道我男朋友去邊啊？你真係愚昧到家，呢個咪問題所在咯。嗱，我就係有睇方張西望嘅，我錫紙包住咗身份證咪得。呢個師奶邊個嚟㗎？其實好簡單啫嘛，我唔拎張身份證出街咪得咯。唔拎身份證，到時差佬有部嘢拎出嚟，可以 sense 到究竟邊個冇放息路出嚟。你身有屎嘅話，咪唔好放啊！喂，你講咁多嘢係咪有計先？仲有問題啊！張新嘅身份證可以 sense 到低頻。嚇？咩啊？低頻偷聽啊！係啊，偷聽，終於有人明我講咩啦！喂，咪住！如果我要雞，咁咪俾人知道晒。妖，雞蟲！有冇同男朋友鬧交嗰啲咪會俾人聽到晒？我 set 冇人有興趣聽你哋俾嗰個白龍出街先得啦！可唔可以講翻正題啊？睇住，如果我喺度講啲屌政府嘅嘢，咁我咪撲街。唔係撲街，係俾人打。你哋唔知嘅咩？其實每日都有17億嘅 data send 緊去政府度喎。咁多啊？17億真係幾多啊？點解你仲喺度嘅？咁你究竟有咩辦法啊？
一隻 iWatch 咧就放咗我發明嘅晶片，放咗入去之後咧就不斷可以咧即係放一啲新嘅 data 出嚟，咁啊 create 一個新嘅身份，就好似你哋玩 Facebook 一樣啫嘛。啊！即係可以 create 一個假嘅身份。唔係，係真嘅。咁如果我想變隻貓，得唔得㗎？貓啊，我變隻狗都得啦。嚇咁樣，啲偷聽內容點算啊？偷聽內容冇問題啊，就好似你同你男朋友諗住去 7 買 condom 嘅時候，你同 sales 講，我可以變咗俾隻海賊王我啊。咁神奇，你試過未㗎？問題就喺呢度啊！我冇2018年嗰張身份證啊！講咁耐就廢啊！唉，我話要雞先。你梗係冇啦，而家2015年啫嘛。唉，等我買翻隻小米手環先。身份證我有喎。點解嘅？你咪嚟，俾我試下。你唔喺美國咩？講咩啊，信？啲堅定流嘅。睇下先，監控條例。執法機構以機密為由，拒絕向立法會提供截取通訊器材的清單，外間無法得知政府監控網絡通訊至何等程度。嚇、好似冇網管。咁但係我都想報呢單嘢，我諗唔可以。你篇空氣污染做得啦。嚇、你批啊？唔係我批，係上頭要你做。好嘅，首先好多謝校長邀請，今日我可以嚟到呢度同咁多位同學分享一下。咁咧校長叫我同大家講，我係點樣成為一個成功嘅攝影師？嗱，首先第一樣嘢，我唔覺得自己成功嘅嚇，因為一個攝影師咧係永遠唔會有成功嘅一日嘅。每次影相，你都會有新嘅元素，會有新嘅衝擊㗎嘛。咁所以咧，每次影相其實我都會同自己講，我一定要同上次有啲唔同，要有啲突破。攝影對於我嚟講係一種減法，我哋會將所有唔重要嘅枝節拎走，淨係保留翻個主體喺度。呢一種理論，我相信在座每位同學都會聽過，因為每一個攝影嘅導師都會同你講呢一種理論。但係慢慢，我發覺唔夠，我想再多啲，我想連個主體都要拎走一部分。因為我要俾觀眾一個新嘅衝擊，我要喺我嘅作品嗰度添一份留白，然後觀眾可以將佢哋自己嘅想像加入去我嘅作品嗰度，再創作。呢個就係我對攝影嘅執着。當然啦，你喺10年前咧唔會聽我個名㗎。但係其實呢一個概念喺我10年前入嚟呢一行開始，我做一個攝影師，我就覺得我應該要行呢條路。但係一啲咁反傳統嘅思維，一啲咁新嘅意念，係唔會咁容易俾人接受。所以好多時候會有人話我聽唔得㗎你，咁係咪代表你就要放棄呢？當有人話俾你知你條橋唔得嘅時候，你係咪就要妥協啊？No， 相反，你哋要堅持，要信，你哋要相信你哋自己做緊嘅嘢，因為當你哋堅持，當你哋相信你哋自己做緊嘅嘢，一步一步咁行落去嘅時候，無論係攝影抑或其他嘢都好，終有一日，你哋都會成功。
爸翻嚟啦！女做咩啊？又俾人蝦？乜咁渣㗎？點做我女啊？老豆係警察嚟㗎嘛，一定要幫你主持正義嘅。第時你大個都要勇敢啲，唔好做縮頭烏龜，知唔知道啊？我冇啊，爸，我冇做縮頭烏龜，我好努力㗎啦。但係點解做好人咁難㗎？係好難㗎，喺呢個地方要做一個正直嘅人，的確唔容易。但係只要你認為自己係啱嘅，係嘛？你就唔使睇人點睇你，就應該堅持到底。喂，爸？係啊，你食咗藥未啊？咁你乖乖地要聽醫生話啦，唔好周圍走啦又，好快好噶啦。係啊，下個禮拜呢，我做嗰篇霧霾報導呢，出啦。係啊，終於出。咩啊？咁你醫院都可以睇噶嘛。好啦，拜拜。喂，妹仔啊，出嚟啊！今晚講拍霧霾，下星期要出街，叫埋阿 J 翻嚟接片。呀！終於打贏班美國仔啦！哇！呢 team 人真係勁難打19幾次，大佬。哇！依班美國佬我哋都打贏咗咧，可以夠班打升級戰啦。睇下先，下個星期四，喂得唔得啊？得我報定 OT 㗎啦。喂，唔得啊！下星期四約咗 Erica 上律師樓簽字。真係唔得。喂，要等成個月喎，之後咁樣，不如咁啊！你同 Erica 講，為咗地球嘅和平咧，將啲兒女私情放低先啦。黐線嘅咩你？真係冇玩轉。唉，其實咩都傾好晒，就係爭簽嗰下㗎咋。唉，老實講，而家諗翻轉頭，都未嘗唔係一件好事嘅。喂，等阿 Jo 有電話入，等等。喂。你仲 OT 緊啊？係啊。你可唔可以早啲翻啊？個女扭計啊，話要聽你講埋古仔先肯瞓啊！咁我執埋啲嘢翻嚟啦。喂，阿 Jo 啊 ，sorry 啊，我打埋醫局要走啦。阿嫂啊？係啊。佢話阿女係都要我翻去講古仔先肯瞓覺喎，咁啊。唉，都好啊，佢仲會打俾你。喂，好心你啊，唔好成日喺度扮 OT 啦。你啊，未使好似我咁㗎。唉，再講啦。我翻嚟啦。你食咗嘢未啊？使唔使獻翻你啲飯俾你？唔使啦，我都係入房氹阿子晴瞓覺先。子晴，做乜嘢啊？
做乜一定要每晚聽爸比講古仔你先肯瞓覺啊？而家呀你，好啦，我講多次㗎咋。嗱，啲古仔咧一定係咁開始㗎嘛。喺好耐以前，有一個男仔。喂，老公，你仲做緊嘢啊？係啊，聽日見下啲嘢咧，仲忙緊啊。喂，香港嗰邊咧成12點㗎啦喎，你仲未瞓嘅？咁我未聽到你把聲啊嘛，咪瞓唔着咯。傻豬嚟嘅。我咧會唔會阻住你做嘢啊？都有㗎。啊，咁點算啊？咁啊，我咪唯有收起晒啲嘢，氹咗我老婆先咯。咁好死！見係你嘛？最衰都係你個同事啦，突然之間劈炮唔撈，搞到你要代佢出 trip，叫我自己一個人瞓。我啊，過2日翻嚟㗎啦。唯有係咁啦。咁我講個古仔氹你瞓覺好冇？好啦。啲古仔一定係咁開始㗎。喺好耐以前，有一個男仔，佢中意咗一個好靚、好溫柔嘅女仔。之但係個女仔身邊呢，就有一班好有型、高大威猛嘅男仔，所以呢個男仔一直都好自卑，覺得自己都冇乜機會啦。突然間有一日，個女仔呢開始失眠喎。過咗2、3日，嗰一班好高大、好有型嗰班男仔呢，去到個女仔嘅床邊，諗住氹佢瞓覺。嗰班男仔用盡方法，哎呀！打功夫、寫書法，仲有求婚添啊！但個女仔都係瞓唔着喎。如是者過咗第5、第6、第7日，一開始嗰有啲自卑嗰個男仔呢，發覺如果佢再唔出現嘅話呢，佢嘅心意就冇辦法再表達俾佢知啦。所以到咗第8晚，嗰有啲自卑個男仔呢，去到個女仔嘅床邊，同佢唱咗一首歌。從此以後，無憂無求，平淡淡當中有你，已經足夠。就係咁樣，個女仔瞓着咗啦。吓？咁即係點啊？你講完㗎啦？好無聊啊你！即係呢，我係唯一一個可以講古仔、唱歌氹你嘅嗰個男人啊！你聽完古仔、聽完歌，要瞓啦，傻豬！快樂童話，若你我一對，已經足夠。阿女，早唞啦！你真係好似你阿媽。
仲未瞓嘅？我減下子順個 profile 我瞓㗎啦。唔好咁夜啦，早唞啊！嗯。喂，你好 ，K 嘅 TOT 電視台主播。我記得你，我有睇你節目㗎。多謝，恭喜你先，今次嘅相展好成功啦。 Thank you。有冇時間簡單做幾句訪問啊 Of course。 ？Good。嗱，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今次應該係你出道10幾年嚟第一個嘅相展啦。會唔會有啲咩心得啊，或者係創作概念啊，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 OK。其實咧，我係將所有嘢 set 好晒之後，我將個 focus 再抽後一步，因為我要將個主體再減去一部分。我想觀眾將佢哋自己嘅想像再投入喺我嘅作品嗰度，再創作。即係你係特登整蒙佢嘅，做出嚟嘅 outfit。一般嘅觀眾可以咁樣諗，不過最緊要嘅係藝術嘅動機。點啊？得唔得？得，不嬲都得。喂，下期啊，有冇位啊？有位出咩先？咩出咩啊？咪出呢啲相咯。我睇咗你個訪問，你表現得好好啊！仲有你想剪啲相，好得。相展啲相根本唔係我想影嘅，你知㗎。但係想剪啲相係觀眾中意嘅嘢喎。觀眾中意唔代表我中意㗎嘛。有 market 你就要中意㗎啦。咁你頭先都話我呢啲相得㗎。你啲咁 sharp 嘅相，不嬲都得㗎啦。咁我相信我啲相有人中意㗎。有人中意，不過得一小撮人。你要記住，你家紅人嚟㗎啦。你咁樣無端端對翻出嚟，好 risky 㗎。咁有人中意就唔 risk 㗎啦。喂，我中意，我覺得我有人會 buy 我啲相㗎。你啲咁嘅 standard 嘅相已經影咗10年㗎啦。如果你而家出，失敗啊！哦，我仲以為影相係要 sharp 先至靚㗎。Sharp 只不過係一種 approach 嚟㗎咋。最緊要嘅係今次嘅相展，你會見到係留白啊！我想觀眾將佢哋自己嘅想像投入喺我嘅作品嗰度啊嘛。咁即係話今次就係你最滿意嘅作品啦。你知㗎，嗰次係個導演無啦啦攞晒我啲歐風嘅相去參展，根本就唔係我想影嘅嘢。但係你要記住，你亦都因為咁，你無啦啦攞咗個大獎，你仲可以感受咩叫紅咗嘅滋味啊！嗰啲評判根本黐線㗎，有乜理由中意埋晒啲蒙嘅相嘅啫？蒙查查咁影相有咩意思啊？攝影係用嚟記錄同埋記事㗎。喂，相展而家好威相啊！本來我係諗住掉晒佢㗎。一個攝影師係永遠唔會有自己最滿意嘅作品嘅。咁樣講啦，今次嘅作品可以話係我好想同觀眾一齊分享嘅一次創作歷程啦。咁如果我話 outfit 啊、留白啊呢種 style，就等於係你嘅 signature，你又同唔同意啊？啲觀眾係有病，但係你要記住，佢哋俾錢你賺啊！你自己揀啦。算啦，你當我冇講過啦。嗰啲只不過係攝影技巧嚟嘅啫，最緊要嘅係相入面嘅感情同埋角度。呢個你見到嘅就係我啦。係啊，咁我問你最後一個問題啊。如果你話呢個相展所呈現嘅就係你，我又好想知道你點樣睇翻過往嗰10年嘅嗰個自己啊？你都做咗好多功課喎。或者咁講啦，呢啲可能係成長咯，經歷咯，選擇咯。我仲有啲嘢要準備，不如我哋下次再傾啦，好嘛？好啊，有機會再傾啦。喂，講真嘅，我下期有位，你有冇啲 bird 嘅嘢俾我啊？
哇 Mike 啊，喂，醒咗嘅時候打俾我啊！哇 Mike，喂去咗邊啊？喂揾唔到你啊！快啲啊，快啲打返嚟啊！喂大哥，你去咗邊啊？成2個禮拜都揾唔到你，你去咗邊度啫？我喺公司又揾你唔到，去你屋企又揾你唔到，你去咗邊啊？喂，快啲覆下電話嚟得唔得啊？要做 job 㗎，全世界人等緊你啊，大哥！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節目。啊，今朝出門口之前有冇留意空氣污染指數啊？好啦，點解呢？因為我哋嘅空氣真係改善咗，定抑或係大家又唔記得咗啦？空氣污染係冇得適應嘅。其實由2013年起，內地霧霾嘅情況越嚟越嚴重。冇錯，可能你仲會覺得佢距離自己好遠，但係有冇察覺到，我哋而家已經好難可以由尖沙咀望到一個好清好靚嘅維港啦。因為霧霾天氣已經喺不經不覺間，由北京、上海、天津、江蘇，已經去到我哋嘅頭頂啦。但係又有冇人留意到，究竟霧霾係幾時開始嘅呢？我手上就有一份清華大學做嘅研究報告，原來霧霾一路已經持續咗成10年㗎啦。但係點解我哋一路都唔察覺嘅呢？好簡單，因為我哋一路俾咗個好靚嘅名佢，我哋叫佢做煙霞。後嚟我繼續研究落去，我發現有60%嘅污染係嚟自燃油同燃煤所產生嘅。單係過去1年，中國嘅煤炭消耗量竟然比起全世界加起嚟嘅份量仲要多。於是我就同埋國家環保局局長一齊去啲石油廠度睇下。我哋發現有好多大集團為咗減低成本，佢哋會燃燒一種叫做揭煤嘅劣質煤炭，而呢一種揭煤正正就係嚴重污染嘅兇手。不過，當我哋再追問去到環保科技部標準司司長嗰度嘅時候，佢竟然可以兜口兜面同我哋講話沒人管。佢哋話喺中國喺呢個時候講環保太奢侈。乜我哋嘅人命又真係咁賤咩？下一節翻嚟同大家研究一下解決嘅方法。上次寫俾你份 script 咧，你背咗未啊？聽日就 interview 咯喎。咪喺台面咯，背緊㗎啦。背緊？聽日就係啦，你上心啲啦，好唔好啊？份 script 真係咁樣寫㗎？我做咗好多關於依間學校嘅 research 㗎，我同嗰啲家教會嗰啲家長打好晒關係，我知道呢份 script 就係聽日要嘅嘢嚟㗎。入邊咧寫我哋住九龍塘，邊份 research 話荃灣花園喺九龍塘㗎？你理得我啊？我話子晴爹哋日日車去翻學添。我可以買一部車啦。喂，你認真啲啦，好唔好啊？呢間小學好多人爭㗎，佢一條龍升上去嗰個中學部，有80%嘅學生可以入到3大啊！我唔想因為家長 interview 嗰一 part 做得唔好，搞到佢女入唔到咯。你咁快連中學都諗埋啦？我唔通要個女自己諗啊？唉 ，OK 好啦，咁就算阿女入到大學啦，你可以寫包單佢生活就好好啊。喂，佢入唔到3大，佢第時點出嚟揾份好工啊？我唔會俾個女輸在起跑線㗎。你又要提呢啲嘢啊？我咪應承咗你咯，我唔會俾阿女重複你阿媽俾你嗰啲經歷㗎嘛。你要信我先得㗎，我哋唔使咁 harsh 咁對子晴㗎。我唔想佢第時翻嚟怨我，點解我而家唔好好栽培佢啊？我唔想佢翻嚟問我點解佢咁失敗啊？你明唔明啊？其實咧，我哋而家啲
逼得之前咁緊，又安排晒啲佢都唔需要嘅嘢俾佢，可能佢第時係怨我哋冇俾佢一個應有嘅童年喎。喂，又開心嘅童年咁又點啊？你話俾我聽就不如，你份 CV 上面有冇寫呢個童年開唔開心㗎？人哋出嚟淨係睇你讀邊間中學、邊間大學，係咪 first time 畢業㗎咋？咁咪有啲人點睇咯？呢啲嘢就係唔關我個女事啊！唔關你女事，唔關你事添啊嘛，係咪啊？你永遠都做晒好人，我就做晒衰人，你淨係識得同佢玩。好啦，我辛辛苦苦又翳又西咁樣幫佢報咗個豎琴班啊！佢上次嗲下你、翳下你，你就同佢去海洋公園同佢請假走堂喎！你知唔知我喺 Miss 問到我口啞啞？海洋公園嗰單嘢咧係你應承咗阿女㗎，佢考第一你帶佢去乜話？之後點啫？你淨係講3個字，遲啲先，遲啲先之後點樣啊？仲安排上埋晒啲死人豎琴班，我帶佢去係唔想佢覺得阿媽冇口齒啫，我有問題咩？冇問題，你永遠都冇問題㗎，你成日留喺公司嗰度有問題，你會知咩？我翻工要 OT 係要養家嘛。喂，咁你咪 OT 咯，個女嘅嘢不嬲都係我負責晒㗎啦，我而家寫埋嗰份 script 俾你啦，你仲有乜嘢唔滿意啊？咩你負責晒？你講到我完全唔負責任咁啊！喂，我起碼每晚都有同佢講古仔，同佢瞓覺㗎。你係有你個女嘅話，今次 interview 你就唔會乜嘢準備功夫都冇做過啦。而家聽日就係啦，你究竟背唔背啊？定係你覺得你可以寫嗰份更加好嘅？其實呢份 script 我使乜背啊？我將我心入邊諗嘅嘢當反話講咪得。嚟呢，係同我一齊感受下咩叫幸福，好簡單㗎咋。嚟啊，同我一齊鼻吸口呼，再鼻吸口呼，等我哋每一啖嘅空氣慢慢咁湧入去我哋嘅肺度，好溫暖。嗰種溫暖嘅感覺鋪滿我哋每一寸嘅肌膚，就係因為我哋每一寸嘅肌膚都有衫覆蓋住，好溫暖，好幸福。嗰種溫暖嘅感覺由我哋個肺慢慢落到我嘅胃度，因為我哋頭先肚餓嘅時候有嘢食，口渴嘅時候有嘢飲，呢一切已經比世界上好多人幸福㗎啦。不如咁啦，我哋一齊感受下下一個層次嘅幸福。嚟啊，攞你隻手出嚟。攞你隻手出嚟，將你隻手拖住隔離嗰個，感受下佢皮膚上面嘅溫暖，感受下佢嘅脈搏。我哋頭先兩個人嘅時候，嗰種溫暖，嗰種幸福，只要加倍。好簡單㗎咋，只要我哋記住，我哋每一個人都幸福，我哋識得感恩，我哋一定會揾到我哋自己嘅小確幸。
啊！隻錶出咗事啊！出咩事啊？晶片出咗事，政府咧可以跟蹤唔係偷聽我哋啊！而家咩啊？跟蹤？你隻錶唔係反跟蹤嘅咩？Made in China。 ？Made in China， 你醒少少都唔得啊！咁平啊嘛！喂，但係放心啊，嗱，呢度死位嚟㗎，我哋可以講嘢㗎。咁關我咩事啫？唔係啊，上個禮拜港澳辦黃章咪打過俾你，佢咁樣同你講啊嘛。你坐着那個木馬報道做得挺好的，我們應該還有很多合作的空間。你點知㗎？哎呀，我諗住咧收翻呢啲錶嗰啲 data 翻嚟咧，就出第二代。你收 data， 你跟蹤我啊？唔係，我冇跟蹤你啊！你有冇我只係去分析㗎咋。搞錯啊？唔係，你唔好講我隻錶住啦，講翻你唔覺得好古怪咩啲嘢？呢啲咁敏感嘅話題，之前唔批，而家又批喎。上頭批㗎嘛？你阿姐咪已經最大嗰個，仲邊有上頭嘅啫？嚇！你再諗下，喂，政府喎，佢真係會俾啲咁嘅衰嘢俾人知嘅咩？喂，咁但係咁係因為真係有人做錯嘢，市民係有絕對嘅知情知權㗎。情權，你唔好咁naive啦！你知唔知咩叫政治啊？政治啊！關咩政治事啫？成件事係我 initiate 㗎，環保局局長都係我揾翻嚟㗎。人哋堂堂一個大局長喎，你係邊位啊？佢要聽你講，冇安排喎。嗱，佢聽你講好唔好啦？嚇！安排咩啫？咁嗰個標準司司長佢都唔係安排㗎，佢係否認㗎喎成件事。佢否認咪製造啲困難出嚟啦，係咪啊？嗱，以你性格冇困難，你會唔會安個頭埋去啊？誒，我都易做啊，唔做。嗱，而家難啦，喂，咁啊做啊，咁啊，你明唔明嚇？你明唔明啊？即係由頭到尾，我都係隻棋。不過而家已經唔係重點啦，你知唔知啊？石油幫已經 lock 住咗你㗎啦，嚇！嗱，黃主任啊，政府啊，佢哋會俾你全身而退，俾安排晒啲嘢俾你做嚇，你諗下？咩意思你唔好啊？望我嗱，我其實自己咧都自身難保啊，我都唔想聽咁多呢啲嘢嘅。咁點啊依家？嗱，我咧就一定走緊㗎啦。咁啊，我希望第二時新聞報導咧，唔好俾你聽到陳子東呢個名咯。咩意思啊哎呀！2.5毫米厚嘅呢個鐵罐 ，OK？嗱，可以咧 block 曬所有嗰啲攝影信號啊 ，OK？嗱，呢啲放入去先 ，OK？放入去，咁啊消失一陣，消失下，咁啊消失一陣好啦。如果唔係咧，就好覺嘅，一陣間喂，自己小心啲，自己小心啦。嗱，我走啦，自己小心啊。喂，仲有啊，唔好咁易信人啦。我喺華強路做嘅啫嘛。阿爸，喂，阿爸，你冇嘢嘛？唔係，嗱，你聽我講，即刻同護士講，任何人都唔可以探病，除咗我。我翻到嚟再同你解釋啦。Miss Law 啊，子晴今日個豎琴班咧，我想幫佢請一假，麻煩晒你。喂，尖沙咀單嘢梗係冇問題啦。我咪信唔過嘛？Yeah，top sales，梗係啦，冇問題啊。喂，最平㗎啦喎 ，special offer 嚟㗎喎。係啊，你揾到咩？冇啦，梗係我俾你啊嘛。係，喂 ，thank you 啦。
謝你。我叫啲手下再 send 個 contract 俾你冇問題。一於咁啊 ，keep in touch。OK。Thank you。拜拜。哎呀，老婆，我哋可以影相嚟啊！嚟啊！唔影啦，做咩唔影啊？你冇化妝咩？以後都唔影啦。做咩唔影相啫？你其實2日冇 po 相上 Facebook 噶咯喎。嗱，你 Facebook 嗰啲媽媽 friend 會唔會以為我哋有問題啊？我以後都唔會再逼你哋做啲你哋唔想做嘅嘢㗎啦。影張相啫，又唔係逼。我知我成日要你哋做咁多你哋唔想做嘅嘢，其實你哋好唔開心㗎。你做咩古古怪怪咁嘅？家長 interview 完之後就古古怪怪，仲叫阿子晴唔好上嗰啲法文班、珠心算班，連個豎琴都抌埋。啊！你啊，仲叫我同佢去睇 Minions 添，你係咪有咩古怪？我答唔到陳校長呢個問題啊！我先發覺原來我一個好差嘅媽媽。陳校長問你喺子晴身上邊有咩得着嗰條？喂，大佬啊，你根本都冇準備過，咁自然答唔到㗎，好正常啊。都唔代表你唔係一個好媽媽，係咪？冇問題喎。有問題啊！我一直都逼子晴上好多佢唔想上嘅班，我以為我盡我能力將我俾到佢嘅嘢俾晒佢，咁樣就係一個好媽媽。但原來唔係咁樣㗎。如果我係一個好媽媽嘅話，點解我會答唔到嗰條問題嘅啫？我琴日入咗佢間房坐喺度諗嘢，我揭開佢本畫簿嚟睇，佢畫嘅媽媽全部都係冇笑容㗎，我真係好失敗啊！老婆啊，老婆，其實咧，你而家諗通都唔遲㗎。嗱，你唔再逼佢做啲唔中意做嘅嘢咧，子晴實開心實會笑翻㗎。笑係咁啊！唔係咁樣㗎，由子晴入幼稚園開始，我逼咗你哋2年啦，2年啦，你唔辛苦㗎咩2年啫，冇嘢啊。？2年你都仲可以話冇嘢？我知啦，可能係咧，我最近留鬚啊，個樣咧成日都好似好唔耐煩咁樣嘅。嗱，咁咧我一剃咗就冇嘢，一剃咗，嗱睇下。唔係啊，我而家知道我自己有幾乞人憎啦！我同我媽以前對我做嗰啲嘢有咩分別？真係同佢一樣咁乞人憎啊！我經歷過，我明白㗎，我明白我有幾乞人憎啊！邊個話你乞人憎啊？喂，係我問題啊！我唔準你咁講啊！咩事啫？係我成日搞到頭家家嘈屋班，係我令到嗰啲錫我愛我嘅人唔開心，係我問題，係我錯啊！全部都係我錯啊！聽住聽住，乖，你仲記唔記得啊？無論環境順逆、疾病健康，我永遠喺你身邊啊！我冇變過㗎。我一啲都唔好啊！點解你仲要對我咁好啊？你係我老婆咯。我今日唔返工啦，我入去叫子晴出嚟起身，跟住去食早餐好冇？就咁話啦。変わらずお元気ですか？風邪などひいてはいませんか？私は相変わらずだけど今日も歩いてます。いつか振り返り笑い合えるようにこの瞬
好中意周屋行，同埋好中意我畫俾佢嗰啲圈圈㗎。我見佢哋咁中意落，咁咪喺唔同嘅圈圈度擺唔同嘅嘢咯。有陣時會擺啲水，擺啲貓糧，或者有時會擺個貓廁所，等佢哋去到唔同個區域入邊，就好似有唔同嘅經歷咁樣，好好玩，好幸福。其實有陣時望住佢哋，都好似幾幸福咁。望下佢哋，好似領悟到咩要叫人生咁樣，乜嘢叫做沉醉於大千世界，好幸福啊！香港空氣污染問題嚴重，據環保署今年上半年嘅監測數據，比去年同期升高咗2倍，而多項污染物平均水平都有急劇上升。有環保團體發現，由珠江三角洲南下嘅 PM2.5 污染物影響香港嘅情況越嚟越嚴重，好多老人家受影響，心臟病個案大幅提高。今日香港嘅煙霞情況嚴重，衛生署建議長者同嚴重長期病患者盡量唔好外出。香港近3個月心肌梗塞同呼吸道疾病個案飆升，多名醫學專家提醒外出人士最好佩戴專業口罩，以免身體機能受損。今日凌晨4點13分，一名中國籍男子從住所34樓窗口度下當場死亡。經調查後死因不明，現場有被手刮痕跡。再見啊！You don't shoot it how it's supposed to. Is that alright? Yeah. Give my gun away when it's supposed to. Is that alright? Is that alright with you? Is that alright? Yeah. 嗰日陳校長除咗問咗一條我唔識答嘅問題之外，佢就同我講咗一件事。佢同我講，佢都問咗子晴一條問題，而子晴嘅答案令佢好驚訝。佢問子晴學校點解要收佢？子晴竟然同佢講：校長啊，你收我啦！你收我嘅話，爹哋媽咪就唔會再鬧交噶啦。我翻屋企諗咗好耐，究竟一個幾失敗嘅媽媽先可以令到一個5歲嘅小朋友講得出呢番説話？我好慚
啊！我好無地自容，我唔知點樣再面對佢哋，我好想走，我好想離開啊！我留喺呢度，我就會忍唔住咁樣去做一個 control freak， 我唔想啊！我以為呢頭家嘅關係冇得挽救㗎啦，亦都以為我先生都係咁樣諗。如果唔係為咗個女，佢都唔會想再返嚟。但係原來所有嘢都只係我以為，佢從來都冇咁樣諗過。佢覺得我哋嘅關係仲係可以修補，佢覺得我哋仲係可以返去最初咁幸福㗎。香港最近係點？你哋知㗎？頭家又搞成咁，我先生話不如離開啦，去過第二度重新再開始過啦。好驚，我好猶豫啊！如果去到第二度，我哋都仲係咁樣，咁點算啊？如果去到第二度，我哋都係揾唔返最初嗰一份愛，咁仲可以點算啊？唔會㗎，你信我，我哋走。我希望去到第二度，可以揾返當初愛佢嗰個我。其實我唔想走。如果我有得揀，我一定唔會抌低我爸。但係已經有人死咗啦。阿東見完我之後就死咗啦。下一個就係我啦。如果當初我要照佢哋意思去做嘅話，我今日就唔使走。我走咗之後，我唔知佢哋會點樣對阿爸。其實我只不過想將個真相講出嚟啫嘛。我做錯咗啲乜嘢啊？我諗過去到最後，我都只不過係一個懦夫。我走係因為我想重新開始。未攞過攝影大獎之前，啲人唔係睇我唔起，係睇我唔到。我好想試下紅嘅滋味。我好想試下所有人 focus 喺我身上嘅嗰種感覺。我仲記得第一次俾人嗌大師嗰陣呢，個感覺真係好爽。成個人係飄飄然嘅，好似食咗毒品咁，嗰種感覺咧係會令人上癮嘅。但係慢慢，我覺得開始心虛。當俾人吹捧得越犀利嘅時候咧，我就覺得自己越卑微。我甚至唔記得咗我為咩影相，我影相時候嘅初衷係乜嘢？但係同時間我又搣唔甩嗰種虛榮嘅毒癮。我知㗎，呢種成功根本唔屬於我㗎，所以我想走。我想去第二度，重新建立返我自己。明白嘅，我會幫你哋安排。
離開係為咗回來，唔單止一首歌，更加係我哋嘅核心價值。有事走先係我哋第一個行為反射。當啲霧霾喺北風襲嚟嘅時候，我哋第4次嘅集體遷徙發生咗。第一次就喺嗰2個主權簽發聯合聲明嘅時候，我哋覺得恐懼。第2次就喺嗰年初夏6月飛霜嘅時候，凍死咗好多人。官方就好奇蹟咁講話，根本冇人死過。我哋見到恐懼。第3次就喺主權回歸嘅時候，我哋終於要面對恐懼。你執齊晒啲嘢未啊？保鮮紙、口罩、遮、頭盔，但係呢啲做乜嘢啊？我仲有帶你中意食嘅朱古力㗎。爸，我要走啦。喂 BB， 你執好晒嘢未啊？啊，係啊，你打咗爸爸媽媽未啊？喂，係啊，我唔記得同你講咧，我個舊同學可以借間舊屋俾我哋住住先，咁我哋過到去再慢慢揾屋都得。你教我做人要正直，我有㗎。打咗啦，我打埋俾老爺奶奶㗎啦。我配咗3個月藥俾佢哋啊，你覺得夠唔夠啊？你哋啲爸爸媽媽長期食藥，你哋走咗係不孝喎。爸，件事太大啦，已經有人死咗啦，我真係唔走唔得啦。喂，唔緊要啦，嗰啲嘢過到去再買啦，快啲啦。佢都唔想走。不如咧，我哋都係買個新嘅藥盒俾佢哋咯。佢哋藥盒咧好似用到好舊咁㗎啦。呢間接紙程嘅時候咧，我哋拎埋俾佢哋啊。屋企有個新㗎，我攞埋過去啊。又話一家人要齊齊整整嘅。對唔住啊，爸，我知道係我冇用啊，把口就咁抌低咗你。但係我有問過醫生，醫生話我唔可以帶走你啊。你記住係你抌低佢㗎。我都唔捨得㗎。咁你咪當去個長旅行咯，我哋會翻嚟㗎嘛。去長旅行你都要 plan 啦，你咩 plan 都冇，得唔得㗎？老婆啊，我啲嘢咧執得七七八八㗎啦，你咧1、2、3，齊晒啦。真係齊咩？最緊要係我陪住你，你陪住我啊嘛，咁咪夠咯。我應承你，我過到嗰邊我都會繼續查㗎。你有冇諗過，如果你走咗，你爸爸死嗰陣時冇人送終㗎？好啦，要行㗎啦，嚟啊！或者我會翻嚟咧，或者等我翻嚟接你。你唔會翻到嚟㗎。我真係要行㗎啦，走啦！
交織了笑淚，這小島怎下去？獅子山中見證人群裏失散團聚，一家親親都有時矛盾，不必以敵人自居，同舟之情攜手走過崎嶇。少不免會疑慮，亦揮不成下去。不朽香港到處是名區，心裏無懼。春風吹吹過世事上邊，光景冷熱成霧水。同舟之情，情牽總有根據。還有天地能前往，還有生命發光。同若於鬧市海港，愛在舊城窄巷，誰也經歷過迷惘。人間的個節阻不了盼望，只需看見有你在旁。多想再次凝聚，願一起走下去。只見花瓣散播潮流裏，沖刷疲累。分開不感到過分遙遠，星空有萬人默許。放不放開，理想還是要追。還有天地能前往，還有生命發光。若於鬧市海港，愛在舊城窄巷，誰也經歷過迷惘。人間的波折阻不了盼望，投進每個信仰眼光。我哋啱啱見到咧，警方係舉起咗個牌咧，就話嗱，各位，警方喺之前就催你哋啦。誰旁邊有我在旁，為你一直護航。